頻嘅主題咧係我冇朋友啊，你嘅孤獨係你自己嘅選擇咧。人到中年啊，啲地方嘅朋友咧越嚟越聯絡得少啦，除非有親戚嘅關係啦，或者工作關係啦，否則咧大家嘅話題咧逐漸都唔再係同一個嘅頻道啦。小寶寶，嗚咿哇啊啦啦啦啦啦，嗚咿哇啊啦啦啦啦啦。有嘅朋友只係想佔下便宜，冇辦法真係真正嘅交心。由於我嘅性格係外向嘅，善於去溝通，容易咧去明白對方嘅心理需要，亦都喺唔同嘅地方生活過啦，唔係興趣相投，而係價值嘅匹配嘅，仲會積極去幫佢哋嘅。但係後嚟我發現啊，我自己嘅付出咧，好多，認為我好無厘頭。但係當我又考到之後咧，有啲人又會覺得酸酸味喎。呢種嘅經歷咧，令到我重新去睇下乜嘢係朋友同埋友誼咧。成年之後咧，友情咧更加係價值嘅交換啊，而唔係真心相對嘅。我哋需要嘅係真正嘅朋友，唔係一啲虛偽嘅社交咯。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只有屋企人咧係自己嘅。事實上咧，好多生活上嘅問題咧，我哋都係用錢解決。我曾經為過朋友兩肋插刀，但係經歷過背叛，我學會咗放手。呢啲嘅朋友，原來亦都將佢拍成電影啦。喺以嚟裝模作樣咁去擁有更多嘅朋友，而係翻到呢個孤獨嘅之中，以真正嘅我咧去開始獨自嘅生活。有陣時我亦都會因為寂寞而難以忍受。咁經歷多咗啦，更加就冇朋友啦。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呢陣時咧都會